Hello，大家好。咁我哋咧今次講一講呢一個正五邊形啊，佢一啲嘅特性。咁啊，其實咧我哋想講咧係佢嗰個佢當中咧同黃金比例咧有啲關係嘅喎。咁我哋研究下啦。咁呢個首先我哋畫咗個正五邊形出嚟啦。咁啊，大家應該知道啦。咁其實佢裏面咧係好得意嘅喎。我可以畫粒星喺裏面嘅喎，即係咁啦，係咪？嗱，當中咧佢某啲嘅長度咧，其實係會符合咗我哋嗰個嘅黃金比例㗎。嗱，點解咁講咧？嗱，咁首先咧，我哋就俾啲名佢先啦。譬如我哋話呢一個咧，咁呢一個長度咁啊叫 x 啦。如果係咁嘅話，呢邊咧其實都會叫 x 噶。嗱，咁但係呢一個咧個長度唔同嘅喎，我哋叫 y 啦。咁呢一個我哋嗰個五邊形嗰個邊長嚟到講咧，不如我哋簡單啲啦 ，set 佢做1啦，let 佢做1啦。今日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咁我哋睇一睇噶咯。如果呢個係 y 嘅時候，呢個係咪又係 y 啊？係咪？嗱，如果係咁嘅話，唔知大家有冇發現一樣嘢啦？就係咁樣樣嘅。其實我哋咧呢一條線咧，同呢一條線咧，其實佢係叫做平衡噶喎。其實佢係平衡嘅喎，因為點解咧？我哋呢個正多邊形咧，其實佢一定係對稱嘅，係咪啊？咁所以變咗咧，佢當呢一條線啊，呢一度係個底嚟講啊，咁呢兩點個高度係會一樣噶嘛，係咪啊？所以呢兩條線嚟講咧，其實佢就會係平衡嘅，係咪？呢一條同呢條佢平衡噶嘛，咁所以我哋咪發覺呢一度咧，其實佢會有個我哋用個紅色框住佢。嗱，呢一個細嘅三角形嚟講咧，同埋呢一個大嘅三角形嚟講咧，係咪變咗相似啊？係咪？佢變咗相似噶嘛？咁如果係相似嘅時候，其實我哋已經咧有啲嘢係可以射到出嚟嘅咯喎。嗱，譬如咁講啦，嗱，既然話呢兩個三角形係叫做相似嘅話咧，咁我哋會發覺，嗱，我哋不如先睇大嗰個啊。嗱，大嗰個我哋如果話呢條腰比呢個底嘅話咧，咁係咪會變咗係嗱兩個 x 一個 y 嘛？咁即係2x 加 y。咁啊 over 1啦，係咪啊？咁佢會等同於咩啊？等同於呢一個細嘅三角形咧，佢個腰咧俾個底啦。咁所以係咩啊？所以 x 俾個 y 啦。咁所以佢哋咧呢兩楷嘢咧係會叫做相等咗噶，係咪？嗱，另一方面喎，另一方面嚟講咧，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另一樣嘢噶咯喎？嗱，另一樣嘢嚟到講，其實我哋話咧。我哋整個黃色啊！嗱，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啦？呢一隻角嚟到講咧，其實會等同於我哋呢一隻角嘅，係啦。嗱，佢見到咧，佢寫埋俾你睇有72度，係啦。嗱，其實咧幾多度咧唔使知嘅，因為點解咧？嗱，我哋呢一度咧，因為我哋頭先都講啦，呢一個平衡嘅關係咧。咁所以呢一個同呢一個咧，其實一定會一樣啊嘛，係咪先？嗱，咁但係大家要知啦，我哋因為呢個係正多邊形啊嘛，所以嚟到講呢一隻角係咪都係會一樣啊？如果我哋咁樣去到對稱佢嚟睇嘅話咧，其實呢隻角咧係會反咗過嚟係呢隻角嚟噶嘛，係咪？咁當呢兩隻角相等嘅時候咧，咁啊即係有趣咯喎！咁即係話緊俾我哋聽咧，
原來啊呢一條線嘅長度同呢度嘅長度咧係會一樣嘅。因為點解啊？呢一個成個咧三條邊包埋晒，其實咪就係一個叫做等腰三角形嘅物體咯，係咪？嗱，咁啊，我哋咪呢度兩條腰咪相等咯，係咪啊？咁啊，既然係兩條腰相等嘅時候，嗱，咁啊，大家要睇得到啦。同樣地啦，呢一度咧，呢一個嘅長度咧，其實都叫 y 嘅，係咪？呢一邊嘅長度咧，其實都叫 x 噶喎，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咪發覺咗一個情況啊。我哋會發覺咗其實啊，呢一個咧，其實x 加 y 咧係會等於1嘅喎，係咪啊？呢度因為呢一段同呢一段係一鬼樣啊嘛，係咪？咁所以 x 加 y 咪等於1咯，係咪啊？嗱，咁啊有趣啦！當我哋得出呢兩條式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可以繼續玩嘢噶啦。嗱，咁啊點玩咧？即係聯合方程咯，係咪？我哋有兩條式啦，兩個未知數啦，我哋係有權咧去到計翻個 x 同 y 到底係乜鬼嘢嚟噶嘛？係咪？嗱，點計咧？我同大家一齊計噶咯。嗱，好簡單嘅啫，因為點解咧？我哋會睇到咧，嗱，上面呢一度係咪又叫做兩個 x 加 y 啊？下面咧就係 x 加 y 等於1啊嘛。係咪即係話呢度左邊其實就話咗俾我哋聽，其實係呢個叫做1加 x 嚟嘅，係咪？因為 x 加 y 之餘佢仲多過 x 啊嘛，係咪？咁即係 x 加 y 咧，唔係1加 x 咧，就會等於右面嘅叫做 x over y 啦，係咪？嗱，但係個 y 等於咩咧？從上面呢條式嚟睇咧，我哋整多條啦。從上面呢個 x 加 y 等於1嚟睇咧，我哋會知道 y 其實係會等於1減 x 噶嘛，係咪啊？如果係咁嘅情況，我哋係咪要將個1減 x 咧就掉翻入呢個 y 呢一個嘅位置咧？咁我哋會得出一條咁嘅式噶咯喎，係咪啊？嗱，呢條式咧就其實話緊俾我哋聽咩啊？如果我哋再執一執位嚟到講咧，其實我哋就會知道x 咧，即係右上角呢個位 x 咧，其實會等於下面呢兩楷嘢乘埋啊嘛，係咪啊？嗱，呢兩楷嘅乘埋就搞笑啦，1減 x 1加 x 乘埋等於咩啊？等於1嘅平方就減翻我哋 x 嘅平方啊嘛，係咪？如果係咁嘅時候，其實如果我哋執一執位咧，其實就會知道啦。其實係 x 嘅平方啦，咁就會加 x 啦，咁就會減1啦，就會等於0嘅，係咪先？嗱，咁啊，如果呢條式咧，其實大家如果熟悉呢個黃金比例嘅話咧，其實已經知道咧呢條式咧，其實就係同黃金比例咧係有拉能嘅。咁啊，如果你話唔識喎，咁點咧？唔緊要，我哋不如計一計佢啦。我哋用嗰個嘅解二次方程咧，嗰個嘅根式咧去到拆佢，會變咗咩咧？咁首先個分母啦就係2啦，係咪？跟住咧個分子係咩啊？分子係-1，跟住我哋呢一個叫做正負開方就呢一個-1嘅平方啦，即係1啦，跟住就會減 4ac 咁樣，即係加4啦，係咪？咁就會係呢一咁嘅嘢嚟嘅，係咪？嗱，但我哋知道啦 ，x 咧佢係一個叫做長度嚟嘅，咁所以我哋嚟講咧，我哋會當咧嗰個x 咧係會叫做大於0嘅。咁先至化算嘅。咁啊，如果 x 大於0嚟講，我哋將呢一條式我哋執一執佢啦。係啦，咁我哋可以執一執咧，變咗咁樣寫啦，係咪？即係 x 咧，其實就係開方5減1 over 2嚟嘅。嗱，其實我哋話嘅黃金比咧係會係咁嘅樣嘅。
即係話嗱呢度咧，我哋 x 咧就係長啲噶嘛，個 y 咧咁啊短啲噶嘛，亦都我哋之前所講啦 ，x 加 y 等於1啊嘛。x 加 y 等於1啊嘛，係咪？呢個整條長度嚟講咧，其實係會等於1嘅，係咁樣嘅情況嚟噶。嗱，我哋話當初黃金比例咧，嗰個玩法係咁樣噶，整條長度啦，比長嗰一截咧，咁即係1 over x 啦。咁其實係會等於咩啊？係會等於長嗰截咧，就 over 短嗰截嘅。即係 x over y 咧，咁我哋亦都話咧，呢一個其實 x over y 咧，嗱 x over y 其實係2x 加 y over 1嚟嘅，係咪？所以佢哋都等於2x 加 y 比1啦，係咪？即係話咩啊？即係話如果呢個將呢個長嘅呢一節啊，再伸出去嘅話咧，咁因為呢個都係 x 啊嘛。咁成個長度啊，呢一個就會叫做2x 加 y 啊嘛，係咪？即係話我哋將長嗰一節再駁出去嘅話咧，咁個整長咧，其實同我哋原本嗰個長度咧，嗰個比咧，其實都係黃金比嚟㗎，係咪？咁佢亦都會等於叫做開方5加1 over 2啦，咁啊大約叫做1.618嘅呢個數啦。但係如果我哋將調翻轉叫做短比長嘅話咧，亦即係分子部分冇調翻轉啦，咁啊就會變咗叫 x over 1啦，即係x 比1啦，就會等於叫做 y 比 x 啦，就會等於1比 2x 加 y 嘅咯喎。咁跟住咧就會變咗開方5減1 over 2，咁啊大概等於叫做0.618嘅呢個數嘅。嗱，咁你可能會問話呢一個開方5加1 over 2同開方5減1 over 2係咪叫做倒數咧？咁其實係嘅，唔信你乘下，因為點解咧？嗱，不如計埋俾大家睇啦。其實就咁嘅，呢一嚿同埋呢一嚿。嗱，我哋話如果佢係倒數嘅時候咧，我哋話佢乘埋咧，咁啊其實應該要等於1噶嘛，係咪？嗱，你睇下啦喎，我哋再 copy 佢先啦。嗱，下面乘埋咧，其實會變咗4嘅，係咪？咁呢兩嚿乘埋咩啊？呢個係左面減右面乘以左面加右面，其實就變咗左面嘅平方減右面嘅平方嘛，係咪？所以變咗咩啊？所以即係變咗。左面平方其實就會變翻5啦，右面平方係1啦，所以其實個分子部分咧，其實都會係4嚟噶，所以變咗4 over 4咧，其實就係1噶，係咪？咁啊，其實題外話講一講啦，如果我哋話呢一度咧叫 A， 呢一度叫 B， 呢一度叫 C 咧。其實咧，佢同咧我哋嗰個歐股定理咧係有啲拉楞嘅。嗱，即係咁，如果呢條公式成立嘅話咧，呢條等式成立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就會發覺咧，其實係會係A 嘅平方加B 嘅平方會等於 C 嘅平方嘅。佢有呢個咁嘅拉楞喺度，因為點解咧？嗱，呢條式其實我哋執一執佢咧，其實可以變做 A 嘅平方等於 C 嘅平方減 B 嘅平方。嗱，咁啊睇下啦，下面兩個 A 乘埋係咪 A 嘅平方啊？上面 C 減 B、C 加 B 乘埋，其實咪就係 C 嘅平方減 B 嘅平方咯，係咪啊？所以其實呢條式咧，同我哋個歐股定理咧係有拉楞嘅喎，
係啦，咁不過呢個就係題外話啦，順帶講一講嘅啫。我哋今日其實主要係講翻呢一個正邊形啦。咁其實如果你喺裡面畫粒星嘅話咧，咁其實咧係會有一啲咧係黃金比例咧係走咗出嚟嘅。亦即係話咧，我哋呢一個如果我哋淨係睇長比短嚟到講先啦，咁其實咧呢一個 2x 加 y 比1咧係黃金比例嘛，即係話我哋當初話呢一個邊係1嚟噶嘛，即係話呢一個整條長度咧，呢一個即係叫做裡面畫星嗰個嘅長度咧，嗰個嘅一條長度啦，咁同我哋嗰個出面嗰個五邊形嗰個邊長咧，其實係構成咧一個黃金比例噶。咁亦都咧，原來 x over y 咧，咁其實亦即係話咧，中間呢一度長嘅，因為入面呢條線咧，其實佢係會被分開咗3節噶嘛，係咪啊？咁呢一度長嘅，即係話呢個長嘅呢一段咧，同短嘅中間呢一節咧，其實亦都係會構成黃金比例嘅喎。咁同埋啦，一比 x 都係黃金比例喎，亦即係話咩啊？即係呢一段同呢一段嘅 x 咧，其實都係構成黃金比例噶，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都幾有趣噶。咁呢一個點解要講呢個黃金比例咧？其實幾有用噶，因為咧喺下一條片咧，我哋介紹咧點樣利用呢一個我哋知道呢個五邊形同黃金比例嘅關係咧，去到計一啲某啲角度嘅三角函數值出嚟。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啦，咁下一條片再講啦。咁希望唔幫到大家啦。咁如果我講得有啲咩嘅講得唔好或者可能有啲疑問嘅話咧，咁咧都可以去到留言咧，去到問翻嘅。咁同埋因為畫圖嘅關係咧，咁我費事用手畫啦，咁所以今次用電腦去到教啦。好啦，咁今次真係嚟到呢度噶啦喎，咁拜拜，下次見啦。